應該食，如果唔食呢個生嘅但係佢多咗你就俾佢哋食啦。當然中意食都中意食。生菜我俾你啦，嗱，你食下先。當然中唔食唔食。你唔食攞嚟啦。喂！兩個生日啊，天父啊！7月之星。點解你會記得㗎？得唔得啊？開靜，得 OK 啊？係咪你嗰個 standard？佢真係諗過點樣教，係啊，佢哋會因材施教。梗係啦，都係追夢㗎嘛。我哋之後咁樣就搞就出嚟，直接就出嚟。我轉㗎咧。心力咁無聊嘅你，我真係點講得出口啊！但係哦，之後加埋啲粥可能可以係咪冇汁㗎？冇汁係喺度。係啊，嚟一 campaign 啦 ，campaign。家姐啲咩嚟嘅啫？嗰啲咩嚟啊？生日啊！嚟嘅咩？啊，快啦！快啦！超大，個頭好大。落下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下你個頭。試好唔好食嗰啲？睇下頭髮。你係一個小伙啫，冇咩出嚟啊？試下，食多次咧。1、2、3，Go！快快升空，太空飛船在我此生宇宙，遠處星空真黑有漫遊，同時探究，望見你前後退，成次閃閃閃震，心中渴望奇妙宇宙幻美像自修，冥王星，輕輕眨着小眼睛，小朋友見到大聲説：啊冥王星，太空星，團團轉，圍着冥王星在轉，越轉越快，越轉越快。得啦，我 pose 先。好似呢度靚啲喎。係啊，Marco喺呢度好正。哦，咁樣。雙魚啊，雙魚啊！
啦，別人放過啦，耶！哎，姐姐你搞邊科啊？喂，龜嚟㗎！哈哈哈！